斷續續咁下咗都成個月嘅雨啦。今日咁啱朋友呢就約咗我出嚟食飯，咁啊嚟咗呢一個尖東啊，咁啊真係我都好耐冇嚟尖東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咁啊真係想翻起以前好多故事啊。咁其實每個人嘅生活呢，都有各有各嘅精彩，各有各嘅經歷，各有各嘅際遇。咁好多人呢，佢自己冇經歷過，冇咁嘅際遇，咁好多嘢你同佢講，佢最多都係呸一聲。咁有經歷過嘅，同樣嘅遭遇，同樣嘅際遇，同樣嘅經歷，咁啊梗係有啲會認同啦。咁無論呸一聲又好，認同又好，咁啊希望喺我嘅影片裏邊有緣嘅觀眾睇到嘅，咁大家中意嘅咪認同，唔中意咪呸一聲咯。喺香港嗰時候，尖東呢係填海呢，當時嘅政府想規劃一個呢商業繁榮嘅小區喺尖沙咀嗰陣時候呢，係希望可以伸延到呢度嘅。咁後期俾人批評尖東係一個失敗嘅規劃啦。咁一直嗰陣時候都發展唔起嚟嘅，除咗啲商業嘅寫字樓喺度之外，咁但係後期啦，咁就係啲娛樂事業入嚟啦。咁大家最出名嘅梗係中國城同大富豪啦。咁跟住呢度就變成哇一個聲色犬馬、夜夜笙歌嘅小區啦，可以咁講啦。除咗尖沙咀、尖東嗰陣時候係最高級、最聲色犬馬，嗰陣時候叫做聲色犬馬美利堅啊！喺幾十年前呢度真係哇夜總會林立啊，大大小小嘅出名嘅，咁啊大家梗係知道啦，中國城、大富豪嗰啲啦。但係仲有幾多嗰啲，例如啲細型嘅韓國級啊、卡拉 OK 啊，或比較小型嘅夜總會啊，哇多不勝數。咁當其時我都年青啊，咁我哋喺呢度都留下不少腳毛㗎。你睇而家過去嘅中國城，以前個門口，哦啲大位啊，靚到呢，全部年青貌美企喺門口迎接客人。勞斯萊斯、賓利啊、賓士名車喺度出入入。而家你睇下變到個門口好似細細個咁樣，隔離就係觀其洋服，真係今非昔比啊！好多人淨係認識中國城大富豪，就好少人提及。另外有一間都好出名嘅夜總會嘅，就叫做花都，後期呢，就改咗名叫做新花都。咁花都個老細呢，就叫做譚永成啊，咁其實好出名，以前粵語片嘅明星阿林鳳個老公嚟嘅。花都嗰個位置都好靚噶，差唔多喺正尖東嗰個哇中心地帶，喺個噴水池嘅斜對面。而家呢，都變咗好出名噶，都係一個按摩啊桑拿嘅地方，個名叫東方中傳啊。咁啊即係都係娛樂事業啦，呢個位置真係其實好靚噶，喺當其時嚟計，喺正尖東嘅大馬路啊，尖沙咀中心仲有一間叫富都，喺當其時呢，一樣好出名，佢比中國城大富豪個規模比較少啲，但係絕對都唔係細型嘅，而且當其時呢個老闆呢，要求好高噶，佢嘅裝修設計啦，甚至乎選用嘅餐具啦、啲杯啦，對客人嗰個接待啦，都要求相當高嘅。呢度真係亦都係為好多使得起錢嘅名流，都係留下唔少腳毛噶啦。過去有經歷嘅朋友，梗係認識大富豪啦。但係而家嘅香港人都一樣會認識呢一間大富豪夜總會啊，因為佢之前呢，就哇好大嘅消息，去重開大富豪夜總會，點知經營2個月就關門啦。咁你睇而家呢個門面都仲好靚啊，不過梗係烏燈黑火冇營業啦。年青啲朋友呢，比較年青嘅朋友一定知呢度啦。喺華貿中心呢度有一間華貿戲院，佢受午夜場，仲有子夜場嘅，即係睇戲睇到天光都得啊。仲有隔籬有一間 disco， 就叫做迷城，喺個地牢度嘅，唔知有冇觀眾有呢個回憶呢？
過去啊，真係香港興旺到啊，呢個迷城 disco 唔係普通人入到去噶，成日爆棚噶。入邊有茶餐廳，又分上海區，又分好多區，日日有不同嘅表演，真係一房難求啊！仲要你俾好多錢先攞到個房喎，就算你有錢啊，你冇面子，唔係咩名人都未必俾到房你啊！但係你睇下而家都變成空鋪咯，就算隔離以前有間 Duty Free 免稅品商店啊，而家都係空鋪一間。人生呢，最緊要活在當下，好多嘢過眼雲煙嘅啫。呢個尖東富豪酒店呢一間餐廳，我過去日日啊，唔好話日日啦，一個禮拜都有4、5日下晝喺度同朋友喺度飲茶、飲咖啡，或者食下下午茶吹水。而家都唔知幾耐冇嚟咯。難得今日出嚟尖東食飯，咁我預早出嚟行下尖東回憶下啦。咁啊，同觀眾又分享下啦。咁啊，今日呢，我就嚟呢一間叫港潮樓呢度食飯。我好多影片都同觀眾交代過噶啦，我就唔係咩食家嚟嘅，即係純粹分享下生活。有緣嘅觀眾睇到呢，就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嘅啫。咁我啲影片所以有時真係雜亂無章噶，真係唔好介意啊！我個朋友就預訂咗房噶啦，但係一入到嚟睇個場面呢，真係生意難做啊！各人圈子唔同啊，我哋朋友聚會就一定要有酒噶啦，但係以前呢，就酒逢知己千杯少，但係而家我就調轉咗嚟講啦，酒逢千杯知己少。哇！呢個咩啊？椒鹽魷魚啊！我12月嗰年第一道菜呢，就係呢個炸魷魚啊！咁啊，我嚟送酒一流啦，飲下啲喼汁係嘛？我講幾好味都係假嘅，大家睇下嗱，醬卜卜嗰啲炸粉啊，嗰啲呢個叫咩啊？嗰個脆卜卜啦，入邊就啲魷魚最緊要就係新鮮嘅啫。咁而家呢啲海鮮呢，就全部係我啲朋友帶嚟嘅，就喺呢度加工嘅啫。哇！跟住呢一個乾煎豉油黃蝦，咁呢啲一定好食噶啦，野味噶啦，全部都海鮮我朋友帶嚟嘅，全部都新鮮噶啦。呢一個餸好多觀眾一定估唔到噶啦，呢一個就係白飯魚煎蛋啊！我都唔記得咗有呢個餸啊，我都唔知幾耐冇食啦。哇！而家喺呢度食到，唔知係咪我朋友啲白飯魚靚啊，定係呢度整得好？我覺得真係好好味喎，同埋佢整個蛋包得真係好似好鬆脆、好香啊！呢隻乳豬呢，就唔係我朋友帶嚟嘅，就呢度嘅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仲係我叫嘅，我指明要叫嘅，所以我即刻食咗2嚿。哇！要正啊！涼瓜炆蟹啊嘛！嗱，呢個涼瓜炆蟹呢，真係我唔多講啦，我講到天翻龍鳳都冇用嘅。呢度整呢個涼瓜炆蟹真係好好食，唔使講嘢。哇！呢條馬友肯定嚟啦，呢大條。馬友嚟，馬友嚟㗎，好勁喎！好大條啊！低啊！呢條馬友真係食到我全部朋友都嘴黏黏啊！所以食嘢呢，其實都係最緊要一班朋友開心，心情好就食咩都好食嘅。沙鑽啊，呢隻叫，唔怕你咧。呢啲魚呢，我真係未聽過啊，叫三寸。咁啊，但係好滑好好食嘅，尤其我哋送酒就真係一流啦。咁我成班朋友梗係嗶哩吧啦、烏嚕哇啦，咁啊飲酒啦，再食住呢啲咁香脆嘅魚。好啦，同觀眾分享下，飲酒就真係唔緊要嘅。我哋利用酒精就千祈唔好俾酒精利用咗自己啊！如果飲咗酒呢，失咗儀態，亂七八糟呢，咁你冇資格飲酒就唔好飲啦，或者飲少啲啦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睇到我條片開開心心啊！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拜拜。